10幾年前使成百萬買架咁鳩簡陋嘅豐田麵包車，會唔會俾人話戇鳩呢？銷量就可以講明咗一切噃。畢竟使得成球嘢去買架呢啲車嘅老細都唔係戇撚鳩噶嘛。無論 Alpha 又好 ，Wheelfire 都好，由呢一代嘅20系到依家新款嘅40系，我覺得一直都係 MPV 天花板嘅存在噃。大家睇睇咁鳩大部車，仲俾埋個電索門俾你。哇！你睇睇張椅幾撚舒服，咁鬼大嘅空間，商務接待又得，一家大細出外遊玩都得，情侶約會一交流啊！依家無論係20系又好，30系都好，價錢就跌撚晒落嚟啦，入手啊真係 fit 到漏油啊！不過買翻嚟要整備啲乜嘢，又或者你架車開耐咗保養唔好，有冇得救呢？今日就一條片話俾你哋知。20系或者30系嘅 Alpha 同埋 Wheelfire 嘅整備方法。今日嘅案例咧係呢一台10年嘅 Wheelfire 2.4，車主反映呢台車咧大食甲冇力，副偈咧係嘭嘭聲。最重點咧係佢食偈油咧仲快過食汽油喎。車主就當然想一勞永逸啦，所以我哋就幫佢安排咗拆解大修。點知一拆開入邊烏閪積純咁啊，全部都係油泥同埋積碳，所以我哋打散咗之後咧，就即刻安排咗超聲波清洗。帶大家睇睇，我哋用超聲波清洗嘅一個過程。嗱，好似呢一部20系2.4嘅引擎咁樣，引擎入邊已經全部都係積碳油泥，你睇幾撚嚴重。我哋用一個超聲波清洗機，大家睇睇個效果。依家咧就係洗咗1個鐘嘅效果，我哋仲要洗多2到3次嘅。嗱，咁樣嘅清洗過程咧，我哋就分3個步驟。第一個步驟就先放落架機度洗3次，洗完之後我哋再用清水沖洗。第3個步驟咧就為咗避免你啲零件生鏽咧，我哋仲會塗翻相應嘅機油或者係潤滑油上去嘅喎。咁樣嘅好處係咩咧？可以將發動機本頭啊、中缸入邊呢啲全部油道洗到乾乾淨淨，唔怕倒衫啊！嗱，呢一代嘅無論係20系又好，大霸王都好，只要佢係2.4用2A24引擎嘅，都會有以下嘅通病。第一，引擎方面最撚嚴重嘅問題咧就係燒偈油啦。燒偈油必須要通過打散引擎濾標大修先可以解決問題嘅。最基本嘅就當然係要更換活收環、氣門油封同埋大修包啦。但係大家唔好忽略咗2樣嘢，第一個咧就係正時套裝，第二個咧就係平衡軸喺油底殼入邊嘅。呢2樣壞咗，成副偈都有可能打柴嘅。假如引擎燒偈有問題唔大嘅，我建議大家咧執幾個地方。第一個蛙佬冚個膠邊咧一老化咗咧，好撚容易漏油嘅。第二個要檢查曲軸後油封有冇漏油，因為呢個咧就比較麻煩嘅，需要插波箱先可以更換到嘅。第3個，如果你架車超過10幾萬公里嘅情況底下，你仲要檢查埋啲高壓包，因為高壓包我之前有短視頻講過，10幾萬公里我都建議大家更換嘅。假如唔換嘅話，你行到路中間，突然間個開路一死咗，打晒冷震嗰陣，你真係含插都冇味啊！同你講，除咗引擎部分，就到我哋嘅底盤部分啦。底盤部分最常見係咩問題呢？喂，第一個。咁撚老嘅車啦，當然第一個咧就要 check 啲避震啦。避震唔一定係漏油先有問題嘅，我哋一般仲會拆落嚟檢查下佢有冇拉力。當你條避震芯撳落去唔識彈起嘅，咁啊真係碌柒啦，肯定要換嘅。除咗避震之外，我哋要檢查埋半軸呢條橫濕，一有問題咧會有2個點嘅。第一個你打軚嘅時候一俾油落去，哩哩啦啦響嘅。第二個，你中途俾油加速落去嘅時候，都會有打冷震嘅現象。呢一種呢，一般都係橫濕有問題啦。第3點，呢一點亦都係困擾住好多車主嘅問題嘅，就你原地打軚打個方向盤，你都發覺係有咔咔咔咔嘅聲嘅，甚至乎架車蹬起上嚟，力力落落，好似散架咁樣。喂，你呢個問題呢，一般就係更換軚尺同埋十字軸上邊嘅星齒就可以解決問題㗎啦。所以無論你啲20系又好，30系都好啦，好多人都會執下個轆玩姿態咁樣，因為佢有好多外觀嘅改裝件，甚至乎改埋內飾都唔得。大家都喺街上邊見到你啲形形色色嘅唔同嘅案例㗎噃，所以你啲車可玩性係極之高嘅。嗱，一台車呢並唔可以用二手市場嘅價錢嚟衡量佢嘅價值嘅。
呢啲車有啲咧係老細嘅發財車，有啲咧係我哋兒時嘅夢想，當時候冇能力擁有，依家就可以擁有。所以你一啲人咧都係好願意使錢喺呢啲車身上嘅。喺依家呢個大環境入邊，好多店家都做唔到話用真心或者有實力咁對待呢啲車主嘅。好多車主整完車之後，甚至乎店家都唔會話俾佢知整咗啲乜嘢，咁啊盲中中俾人消費咗啦。所以大家都係多啲睇下我啲視頻，學多啲關於汽車嘅知識，唔使做懵仔啊嘛。